咁我覺得係好感人嘅。好感動啦，有啲同埋笑點都有途中，我覺得幾有趣咯，好好睇，好感動，用咗好多包紙巾。有笑有淚啦，即係佢裡面嘅娛樂性係豐富嘅。久唔久又會有個笑，久唔久又會有個感動，同埋佢對婚姻嗰個哲學亦都好透徹。咁我本身好中意坂本裕二。咁我非常之欣賞佢今次將呢個穿越時空呢個題材，又加插咗一個新嘅元素、新嘅角度，不斷咁翻去揾男主角啦，我覺得佢嘅真誠好打動到我咧。同翻男主角相遇嘅時候呢，大家都有一種好微妙嘅熟悉感。個衝擊嘅火花最大呢，就係好熟悉，但係要裝陌生，一個好陌生，但係又覺得好熟悉。咁我諗呢個我哋好喜歡嘅就係所謂嘅命中注定啦。有啲嘢所謂嘅命定，但係你每一日可以做好啲自己，到最後其實都帶翻一點嘅希望俾觀眾嘅。見到咧，即係其實男女主角啦，喺穿越咗15年之後咧，嗰個容貌上面嘅變化咧，我都覺得咧好驚訝啦。松子同埋松村北斗嘅化學作用係俾到我意想不到嘅驚喜。喺唔同嘅時空入邊有唔同嘅年紀，但係兩個都係好襯嘅。乜只塔格古係真係似45歲，咁15年前真係似29歲、30歲。無論造型上定係佢成個演出嘅方法，我覺得都係好大分別。好似 Love Generation 嗰陣時個樣嗰啲做得翻，我都諗下點解可以做到咁好。佢哋兩個人生活嘅一啲細節啦，好多時候會令我諗翻起，都會好珍惜眼前嘅另一半咯。呢套戲可以感動到好多拍緊拖或者已經結咗婚好耐嘅夫妻。松隆子亦都滿足到作為粉絲或者甚至係你對佢以前無論點樣嘅演繹呢，你都應該會因為呢部戲會再入場嘅。我自己非常喜歡呢套戲啦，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支持《穿越時空之初吻》。